有到店會有清庫存放落時間，首先睇下呢個紅寶石嚇。呢個咧係一個18K 金鑲嘅紅寶，但係呢個紅寶咧有少少唔正經嚇，即係話佢唔係純天然嘅紅寶嚟嘅。但係我哋而家下咧係淨係稱金出嚇，佢上邊呢兩粒都係鑽石嚇，就係佢呢個紅寶咧應該係以前即係話經過人工干擾咗少少啦嚇，但係佢唔會影響身體健康嘅嚇。家下即係稱金出999放落俾大家嚇，金重1克幾嚇，中意㗎滴滴我見到啦嚇，7領嘅啫，就係稱金重出平時攞下裝飾下都冇問題嘅嚇。呢個咧係一個鎖匙吊墜嚇，中間呢粒咧係一個翡翠嚟嘅，翡翠色質好靚嚇，顏色係羊綠色嘅，兩邊全部雙紋都係天然鑽石嚇，上面全部滿紋都係鑽石，後邊係咁嘅嚇，18K 金鑲嵌真金真鑽嚇，放大俾大家嚇，2800蚊嘅價格，整體咧唔算細嘅嚇，係比較即係話尺寸係比較中號嘅，平時我哋佩戴咧大細係啱啱好嘅，唔大唔細嘅一個尺寸，中意嘅2800蚊放落俾大家嚇。又中意啲咁嘅年輕款嘅話，鎖匙款俾啲小朋友戴啊，或自己戴都好靚嚇。中意噶滴滴我檢到啦嚇，2800蚊，超級抵玩嚇。呢個咧係一個尖晶石嘅戒指嚇，上面做咗2太陽花嘅款式，本身做得非常之亮麗嘅。佢呢個咧係帶少淡淡嘅粉紫色，呢個咧就係粉紅色嚇，淡粉色。上面呢啲全部都係鑽石嚇。中間呢個咧應該係白藍寶嚟嘅。又中意噶同樣係放大粒俾大家嚇，稱金計鑽處理。中意嘅滴滴我檢到啦嚇，金好重嚇，今日6克嘅金重。所以咧價格都唔平嘅嚇，因為金又咁重啊嘛。兩邊全部鑽石嚇，中間兩粒咧係尖晶石嚟嘅。尖晶石咩叫尖晶石咧？即係寶石未形成紅寶之前，佢叫做尖晶石嚇。同樣咧尖晶石家下都係好貴嘅嚇，唔平嘅嚇，特別係呢啲顏色都係好好睇嘅。中意嘅滴滴我見到啦。呢個咧係一個成色非常之靚嘅葫蘆戒指嚇，你戴面咧超靚嚇，起光嘅。兩邊全部天然鑽石。鑽石好大粒嘅吓，全部都係一啲水滴鑽，但係咧全部都係玫瑰瓷吓，所以特別顯大，特別好睇嘅吓。有中意嘅同樣放大粒俾大家吓，呢個吓放大到13800嘅價格，呢啲真係非常之抵玩吓，呢個價格淨係賣嘅所有唔錢嘅啫吓，大面基本上未計錢，即係嗰啲葫蘆仔吓未計錢嘅吓，有啲葫蘆仔光感幾靚，超靚啊光感，而且葫蘆係長毛肥嘟嘟嘅，就係葫蘆就唔算話好大隻啦吓，比較斯文嘅一個大細，但係咧佢個顏色夠晒亮麗吓，你睇。幾鮮艷吓，一米開我都睇到噶，有中意噶滴滴我見到啦，係13800。如果你哋大戒指唔中意十分誇張嘅，中意簡簡單單嘅，即係比較年輕啲嘅款式咧，呢種大細係非常適合吓。如果葫蘆大咗之後咧，佢會顯貴氣，但係咧同樣咧就會顯得比較老直少少啦。而且咧佢兩邊全部滿鑲嘅鑽石，戴起嚟又會非常之貴氣嘅，貴氣而顯後生嘅一個款式吓。呢個咧係一個山水牌吓，但係淡淡嘅紫底嘅，但係紫底咧就唔係話好濃嗰種吓，比較淡嘅，同實物同家下手信差唔到幾多吓，都係比較淡色嘅。上邊呢度咧係一個合金扣吓，唔係 K 金嘅吓，合金嘅。扣頭係唔係金嘅吓，後邊係咁嘅吓，都係會比較平整嘅，啲咁多鼻雕啦吓，唔多吓。上面咧都係挑一啲亭台樓閣嘅，幾好睇啊！整個山水牌咧唔算細隻啊，3個手指位嘅大細，做模依然都冇問題嘅吓，而且雕工雕得非常之仔細啊，亭台樓閣呢啲咁嘅高樓大廈，整體唔細嘅吓，而且咧個雕工雕得好好吓，大家睇非常精緻嘅，厚度 OK 唔會單薄吓。放到啦俾大家吓，好平嘅價吓，280蚊吓，中意嘅滴滴我檢到吓，200零蚊即係雕工未雕到啦吓，而且個底妝唔差嘅吓，中意嘅滴滴我檢到啦。呢個咧係一個白菜吓，白菜又叫白菜或者叫發財吓，呢啲雕工幾靚。雕得好仔細，而且佢呢個咧好厚吓，立體感非常之好。佢係個糯種吓，同樣係個糯種嘅，佢種咧就即係話水頭差啲啲，但係咧佢唔乾吓，佢唔係話乾真真嗰種，而且佢好大隻吓，做毛衣鏈同樣係冇問題嘅。佢上邊呢個扣咧同樣都係合金扣，都唔係銀扣吓，合金扣嚟嘅。中意嘅同樣放到嚟俾大家吓，280蚊吓，中意嘅滴滴我檢到啦吓，200零蚊，即係雕工都未夠啊吓，全部都純天然嘅翡翠嚟噶，大件厚裝吓，200零蚊，雕工都未有啊，中意嘅滴滴我檢到啦。呢個咧係個大面戒指吓，卡11.9嘅一個尺寸，非常大隻嘅，兩邊全部圍雙天然鑽石吓，鑽石全部都觸反鑽石，好閃吓。後邊咁嘅，而且係一個商用嘅款式。呢個扣頭可以打開嚟，係做一個吊墜嘅，大家睇下，做吊墜非常之典雅嘅，高貴典雅嘅一個款式吓，卡11點幾，差唔多卡12嗰個點位，唔算細隻吓。但係咧佢就即係話你話好誇張，佢唔會比較適合做鎖骨鏈吓。中意啲咁嘅戒指嘅話，同樣係閉眼油吓。顏色靚咧，價格就唔會話好平嘅吓，呢個係要26800嘅價。中意嘅滴滴我檢到啦吓，你睇下種水色都係好靚嘅，顏色係羊綠色嘅，全部都係毫雙吓，而且係戒指吊咗2用款嚟嘅。呢個價格非常抵玩吓，中意嘅滴滴我檢到啦，睇睇，我唔記得睇下吓，係咪好高檔次啊？而且呢個大面脹卜卜肥嘟嘟嘅，
如果你中意大面係肥嘅，飽滿嘅圓潤飽滿嘅話，嗱呢個非常適合啊，價格咧就2萬零蚊，我都係非常抵玩嘅，中意嘅嗱冇錯啦。呢個咧係個迷你小佛公啦吓，嗱佢呢個雙合咧有少少葫蘆吓，有少少葫蘆個形狀，但係中間係鑲咗個好靚好冰透嘅佛公吓，嗱呢個係屬於冰種嚟嘅吓，顏色係辣綠色嘅，顏色稍微辣色一啲啲，嗱冰透嘅吓。嗱厚度咧就唔係話好厚吓，嗱而家啲佛公嘅話，而家呢啲咁嘅厚度已經非常之 OK 啦吓。如果你要求好厚嘅話，家下暫時就真係冇好厚啊，有綠嘅佛公啦，真係比較少啦吓。嗱呢個佛公吓放到啦俾你睇下，嗱淨係賣個雙合錢，嗱呢度咧係一個雙開蓋嘅，呢個可以打開嚟嘅吓。單係呢啲雙合都要過萬嘅吓。嗱，玉姐呢度吓放到啦俾大家吓，有金有鑽，而且有咁靚辣綠色嘅佛公，嗱先13800放落出吓，超級抵玩吓，你大家睇睇佛公嘅笑容，顏色冰透感吓，好靚嘅，唔差嘅吓，就係少少。嗱，雖然尺寸唔算話好大吓，但係咧佢又唔係話好細一隻吓，大概咧就係比1蚊雞硬幣細一丟丟吓，比5毫子硬幣又要大嘅，大家對比下1蚊雞硬幣，其實即係比1蚊雞硬幣稍微細一丟丟啦吓，唔係話細好多嘅，比5毫子硬幣稍微要大一丟丟咁啊，屬於一個即係唔大唔細嘅一個尺寸啦吓，你話好迷你佢唔係吓，有中意嘅啲我見到吓，家姐買個雙合錢嘅咋。嗱，仲有呢個大樹葉吓，一啲都唔細嘅吓，3個手指位嘅高度，嗱，而且咧樹葉形狀非常之靚，嗱厚度咧一般般吓，你話家下想話好厚，而家冇啦吓，滿6而嘅又好厚嘅話咧，價格咧又會好貴啦吓，佢唔係1萬零2萬蚊就可以買到噶啦吓，起碼都10萬大氣，即係6位數先買到嘅話，就有少少厚度噶啦。嗱後邊咁嘅吓，做咗雙開蓋嗰個款式，呢個開蓋可以打開嚟噶，打開嚟係大天窗。嗱呢塊樹葉吓，好大塊吓，做毛衣鏈嘅尺寸都冇問題吓，放大啦俾你睇下，26800嘅價。嗱，顏色係洋綠色嘅吓，一啲都唔會話嗰種暗沉啊或者咩，同呢個價錢俾大家對比下就知道吓，係洋綠色嘅，顏色好鮮艷吓。嗱，中意嘅啲我見到啦吓，中意啲咁嘅顏色鮮艷嘅樹葉年輕款嘅話，嗱呢塊樹葉非常之合適吓，兩邊全部包裝都係天然鑽石，18K 真金真鑽雙合吓，但係佢咧就個底裝咧會少少棉喺度，會有少少棉嘅。但係咧，緬甸翡翠都會有咁嘅特徵吓。如果一啲棉都冇，就唔係翡翠啦吓。嗱，天然嘅翡翠要接受佢個不完美吓。嗱，少少嘅棉係好正常嘅，但係咧個整體效果、上身效果係好好嘅吓。中意嘅嗱，啲我見到啦。嗱，今日姐咧就放咗呢波大漏啦吓。嗱，有中意嘅可以點啊關注啲我嘅話，屋企有限制嘅同樣可以聯繫玉姐出手噶。